cảm ơn cảm nhận anh với lại phan giờ không còn nên tài dược còn cái lời bài cảm ơn thành ra như chị bụng giá trị cảm ơn hỏi chị này cho trọng sân chúng ta cái kinh nghiệm cảm ơn cảm nhận cái thầy bụng này vì sao mà mình này sẽ còn đó là còn đi chinh kỳ bạc quái cái gì đàn này này có cái hình thức này có xíu xíu cải biến 我咧希望咧系15分钟一个段落，呢、这个段落咧，大家可以咧，先睇睇先，咁然后中意咧睇埋下一个段落，咁啊每一个段落咧15分钟，咁啊分成呢、这个节目分成两个段落先，以后咧可能再会增加。咁啊，另外一个问题咧就系、是。我仍然地揾翻一啲咧，以前咧，覺得有興趣嘅一啲叫做 occult 嘅意思咧，就即係有一啲古靈精怪，不能夠以常理解釋到嘅現象或者一啲問題提出嚟咧，所以有好奇心嘅觀眾咧、聽眾咧，能夠咧再深入咧。去了解你自己咧，再抄下書，自己咧再抄下資料，揾佢哋咧認識嘅資料咧，作為自己咧一種咧生活上嘅興趣。大部分咧呢啲資料咧都係學校唔教嘅。我最中意學校唔教嘅嘢，學校教嘢咧一般定咗個題目噶啦。咁啊，興趣不大，但係學校唔教嘢咧，海闊天空，真係好大好大，好多好多，多到咧自己咧一同一生力量咧係冇法子了解得到。咁呢個咧係一個好好嘅研究或者鑽研或者咧涉足嘅地方。而且咧，充滿神秘感，充滿幻想，係我人生裏邊咧最重要嘅一種嗜好嚟嘅。希望大家咧係同一好者去體會到咧呢個咁樣嘅情趣。好啦，講緊今日咧，我嘅題目咧，頭15分鐘咧，我哋係會講巫術。哇！一聽見巫術咧～大家咧都心戰膽寒，驚驚地先。係咪巫術係害人嘅咧？咁首先咧，我講咧呢個巫術咧，並不是教你如何害人嘅黑巫術，而係講緊咧，喺社會上，喺唔同嘅文化上有唔同嘅。所謂巫術，首先第一講咧，就係講中國嘅巫術。中國巫術咧，大部分咧都係白巫術嘅起源嘅。嗱，巫術分為白巫術同黑巫術。白巫術咧，呢兩個名詞都係咧white magics、black magics， 都係咧西方嘅。語言嚟嘅，喺中國嚟講冇所謂白，冇所謂黑。中國最早嘅巫術起源咧，好耐好耐以前嘅啦。佢唔係當如咧一個害人或者咧超乎呢、這個超自然能力嘅一種表現。佢只不過係一種咧。大約俾人嘅力量咧超出咗，而唔能夠解釋嘅現象。咁史學家認為咧，巫者呢、這個巫咧，巫師嘅巫啊，巫者巫也喺古代咧冇一個巫字，舞蹈嘅舞，巫字咧就係、是、代表埋個舞啦。代表埋個舞蹈個舞，巫者舞也，
无者无也，无咧呢、这个系冇嘢 ，nothing 冇嘢嘅意思。古时又系冇呢个冇字嘅，没有呢、这个冇字系冇嘅，又系用埋呢个无字。好啊，其后咧有嘅字咧就系、是、有啦，又话无者未也，未咧。就美麗的美啊，無咧係美麗的東西，亦話無者靈也，靈者就係靈驗、靈活、有靈性嘅嘢，就無者靈也。又話最後係無者醫也，醫生嘅醫，無咧。是解決很多、生理、心理的問題的人來的。在古時呢，沒有一個專科去讀所謂醫學，無呢就做了醫生了。但是整整下呢，這個醫人的伎倆呢，慢慢呢落入了一些迷信的情況底下，不是靠真正的草藥或者治療或者針灸或者這個推拿總等這種方式來到去醫你，反而呢是用了一些求神求一些莫名其妙的力量去醫治，或者那些莫名其妙沒有根據的、方式去醫治。那呢所以呢史記亦有講：信無不信醫，信無而唔信真正嘅醫生咧，咁啊抵你死啦！你自己咧就不可治，不治啊，即不能夠自己醫治翻。即係話換句説話講咧，醫理係有科學性嘅，係有佢嘅技術性喺度。千祈唔好咧，相信啲唔係科學性、技術性，而係超能力嘅力量咧，以致到咧你越整嗰個情況越壞。信無不信醫咧，咁就真係咧，窩火啦。但係咧，我講俾大家聽，無同埋醫咧，原來個源頭咧都一樣。換句説話講咧，即係話。最早的醫生都是赤腳的，都是無醫來的，他們用一些呢他們生活的經驗呢來到去、醫理一些病人，找一些草藥呢、來到使到他煲了之後呢能夠使到、病人的理的病理會好快。中国的传说里面呢都有讲到神农尝百草。神农氏呢是不是一个人呢，现在呢很难确定他是一个什么人。但神农氏呢可能是 一种人一族人或者一个、职业上的统称。这些人呢、他自己呢可能没有患病。但是呢他又很有心呢去医理别人的病。所以呢他登山呢去四围去采药。尝完百草之后呢将个百草呢将草呢草药呢的配方呢慢慢记下来。透过这么多年的经验呢就成为了呢一个中国的医疗的书籍。或者是医疗的、方法。在刚才讲的那个草药里面呢其实呢并不是一定是 草科或者植物科的。亦可能是一些呢矿物质一些石头一些沙石。但里面呢亦有一些呢是能够医治
疾病嘅元素喺度。咁唔止礦物、植物，甚至乎咧水質、井水啊、潛落嚟嘅水啊，或者河水啊，或者泉水啊等等咧，都可以咧治病。中國嘅醫學咧真係咧好宏大，任何嘢啊，任何自然嘅嘢都可以為醫病。咁呢個最早啊做呢啲咁樣嘅工作嘅人咧，我哋亦稱為巫啊。就唔係後來咧，古靈精怪作法嗰啲，只係叫巫嚇。好啦，呢幾個解釋咧，咩叫巫咧？就大家咧聽完之後咧，可能咧仲有少少懷疑。咁其實咧，當年咧，所謂巫嘅人咧，呢、这個。係一個好古老嘅職業啊！呢啲好古老嘅職業嘅從事者，佢哋咧都係一啲用身體語言、用肢體語言唱歌跳舞嘅藝術家，所以舞者舞也。呢、这個舞咧唔係話而家跳交際舞嗰種舞，而係咧祭天、祭地或者咧。祭神嘅时候嘅一种嘅姿态，呢姿态咧口中咧吟咏住咧一个赞美嘅诗句或者系唱词，而咧手舞足蹈，佢真心咧从喺呢个感受里边咧感恩或者歌颂佢哋嘅神灵，咁呢种咧。可以係為之無，唔係普通人咧可以做嘅。佢哋咧係經過一種咧訓練，或者內心咧係有一種咧聰慧呢種嘢，呢種咁嘅感受咧，可以幫助到佢咧完成呢、这個祭祀工作。於是乎，慢慢地咧，呢啲巫咧就會成為咗嗰個當地咧呢、这個部落或者村落上咧。嘅一個神與人溝通嘅工具，即係話我上句咧，係透過佢，透過呢種人，或者個別嘅人，可能係能夠同佢哋嘅神靈溝通。咁當然咧，喺呢個咁樣嘅環境裏邊咧，亦有神棍，亦有一啲人咧係夾硬冒充。咁使到咧嗰啲愚蠢嘅人咧受到愚弄。咁喺清朝嘅時候咧，我哋大家聽過呢個故事咧，就係、是、所謂太平天国嘅長毛賊咧，洪秀全咧，佢就話自己咧能夠聽到上天天父嘅聲音喎，耶穌係個天兄喎，咁教導佢咧點樣樣去作反，點樣從事咧？呢、这個人民革命，你知道咧，中間咧係好多咧，雖然係一種作反革命，但係中間咧好多污衊嘅嘢咧，而家慢慢揭出嚟咧，係好驚人嘅。譬如佢內宮咧係有成千嘅妃嫔，人哋又唔準喎，佢咧自己咧就大把嘅。咁啊 跟住咧，佢個助手咧，楊秀清咧又覺得。唔係淨係你聽得見喎，我聽得見喎。於是乎，佢又話自己有通靈，佢自己咧亦可以聽到上帝嘅聲音，法老施靈。於是乎有兩個唔同嘅指揮源頭啦。嗱，呢啲含冷冒充嘅，呢啲咧完全咧就係學古時嘅巫，能夠咧溝通天地啊嘅一種神采一种神秘力量，好多咧可能会系真，亦可能会系假。尤其咧，好多人咧发表佢预言嘅时候咧，好多时呢预言咧都唔灵验嘅。唔灵验嘅时候咧，
佢就话上天嘅天机不可泄露啦。灵验上咧就系话佢自己咧能够通天晓啦。咁所以咧，亦系一种咧，佢哋呢种所谓无啊嘅求生本领嚟嘅。呢个本领就我哋为之而家呃神骗鬼车大炮，唔系个个人都可以咁样做。好啊，咁啊，东方嘅无咧。今日咧呢、这个 section 咧呢、这个短暂咧完结，咁啊休息阵间之后咧，我哋再嚟第二个下站，又系有15分钟讲及无嘅，或者讲下西方嘅无嘅情况啊，我祝各位一阵记得再收听讲。